嚟啦，好歡迎大家嚟到聽呢一個閱讀嘅大腦論啊，即係話從為何到如何喺 AI 呢個時代，我哋點樣培養小朋友嘅閱讀？閱讀咧就係好重要嘅。咁而家琴日咧，我哋所講嘅咧就係大腦嘅食物論。你個大腦今日食咗啲咩啊？好啦，咁咧我哋又問下啦喎，你今日大腦有冇食咗一啲對於你嚟講令你個大腦聰明啲嘅嘢咧？好，睇下先。哦，唔該晒你，Maggie，唔使，我 OK 嘅，我自己可以錄噶啦，OK，好多謝你。好啦，你今日大腦有冇食咗一啲你覺得我同係令你嘅大腦變聰明啲嘅嘢先？試下先，睇下你哋，例如咧，俾多啲內容嚟聽下。假如你琴晚又嚟嘅話，你可能會講到啲嘢嘅喎。我睇下可唔可以有一兩個人咧，可以講得到琴日所講嘅大腦其實嘅食物係咩嘅？睇下咧，好，溫下書先。梗係唔係你哋講唔到咧，就一定唔係你哋唔啱啊，一定係我講得唔清楚。咁我就再補充啦，冇問題嘅。誒，好嘅情緒非常好啦。誒，多謝你啦。好，咁咧，為免咧會被開心嘅情緒非常好啦，Peggy。你兩個啊，好好啊，多謝你哋。好啦，咁咧，咁我就補充翻大腦其實食啲咩咧？大腦食緊嘅咧係人際互動中嘅情緒共鳴，所以啱啱你哋所講嘅好嘅情緒啊，好嘅感受係啱嘅，但係記得啦，係少咗一樣嘢叫做互動，而且係人嘅互動，人之間嘅互動，即係好似我咁樣，我而家做緊個 Zoom，其實我同你哋有好親密嘅互動嘅。今日嘅嗰個我哋嗰個聊天室嘅回應咧係嘭嘭聲嘅，咁呢個互動好強，於是咧呢個互動就會令我哋多咗一種好強烈嘅共鳴，所以咧Janet 咧就話同小朋友講繪本係啦，你同小朋友講繪本真係有互動啦，而當你哋講繪本嘅時候，你掂住對方就有情緒共鳴，包括愛啦。包括嗰本書帶出嚟嘅一啲嘅經歷啦、感受啦，OK。好，琴日咧有好重要嘅嘢都要，可能有啲家長咧冇聽過㗎，咁所以今日咧一定要話俾你知嘅，聽清楚咯喎。六歲前人嘅大腦有90%咧，嗰個 size 同埋重量咧已經達到成人，即係好似成人咁啦，90%。即係話咧，你個小朋友要構建呢一個 hard disk 呢個大腦 hard disk 嘅話咧，六歲前啦。6歲後咧，淨係得10%嘅啫，係好難嘅。即係你要死讀書噶啦，你要死讀書都好辛苦嘅，你要相信啦。好啦，跟住咧，仲有10%會喺幾時做咧？就會係青春期嘅時候重新做。所以我成日都喺度鼓勵爸爸媽媽嘅，6歲前你有機會捽死佢噶嘛，努力培養佢啦。你培養佢啦，你就係捽死佢嘅時候，因為咧6歲咗之後咧，你要捽佢咧，佢太大隻啦，你都捽佢唔喐噶啦，係咪？而且咧，去到青春期，因為你之前嘅親子關係冇好好地有一個好好嘅信用啦、關係啦，冇一個我哋叫做親子信用卡啊，你哋儲起你哋之間嘅 credit，你儲得唔夠多，你去到青春期，大腦進行最後個爆發嘅一個修剪嘅時候咧，你係冇辦法俾到任何意見同埋支援佢嘅，因為佢同你之間嘅信任已經冇咗啦。所以記得啦喎，咩都好，六歲前搞掂佢。上咗小學，我明嘅。咁如果你小朋友已經係上緊小學嘅，我覺得仲有啲方法可以想幫下你嘅。咁但係你話係咪之後冇機會咧？都有啲機會嘅，但係真係好困難。好，我哋再嚟啦喎。下一個其實大腦係3歲之後，不過咧你可以唔好當佢3歲，六歲之後咧，我哋全部用6歲嚟定啦。佢會用盡。用咧，佢就會進化，跟住進步，廢退，即係話你少用咧，佢就唔俾啦。我成日都話咧，攞住個手機，你就會刺激嘅多巴胺，你刺激嘅多巴胺咧，呢一樣嘢咧，就係會唔會變成由手機引發嘅嘢？你個大腦係冇辦法自然產生嘅，所以咧佢就會廢噶啦。你係冇辦法自己產生多巴胺，你就會上癮。你必須要靠外在嘅一啲嘅東西先至可以幫到你。喺咁個情況之下咧，因為佢廢咗啦嘛，佢就會幫你好少用噶嘛，佢就會幫你剪咗。你諗下，你會喺成個漫長嘅人生入邊咧，你都要靠其他嘅嘢先至可以令你開心，係一件幾咁痛苦嘅事情。好啦，
而第三樣嘢，親子伴讀嘅期間咧，可以提供安全感、感覺刺激啦，同埋雙向互動，呢啲全部都係好好地一個大佬嘅識嘅嘢。OK，呢個係琴日講個重點，今日講個重點係呢個。啊，我對唔住，今日講個重點仲有一個，就係咧，你嘅小朋友點解要自主閱讀咧？第一，你必須要俾佢喺衣食住行嗰度都有啲嘢係去俾佢自己做嘅。你幫佢做晒咧，佢就一定就係用進廢退啊！佢嗰啲咧自己要照顧自己嗰樣嘢咧，佢就剪咗啦。你點樣培養都培養唔到噶啦，因為咧佢大腦係會幫佢修剪走噶嘛，唔通你掹開佢個腦再幫佢駁翻咩？駁唔到噶啦，唔好意思。好啦，第二，父母嘅習慣永遠對於小朋友嚟講係永遠係最大嘅影響。會睇書嘅爸爸媽媽就會有會睇書嘅小朋友，所以小朋友嘅出現其實某程度咧都幫緊家長再一次用6年嘅時間，再一次用6年嘅時間成為一個閱讀者。希臘劇場咧就係有個繪本導師證書課程，希臘劇場有個繪本導師證書課程。而呢一個咧，如果你啱啱我哋嘅小朋友係0至6歲，非常鼓勵你嚟上呢個課程，因為會好有系統話俾你知，你點樣教小朋友培養佢讀書，而你都會用多啲有系統嘅時間咧去培養自己嘅閱讀習慣，可以好幫到你同埋小朋友都成為一個未來嘅閱讀者。而第三同埋第四咧就接觸大自然同埋做運動啦。記得啦，如果你嘅小朋友已經長得好大啦，即係我啱啱所講嘅6歲之後㗎啦。咁6歲之前當然啦都係好有用啦，但係如果係6歲之後咧，你要點樣幫佢戒咗手機，幫你自己，幫你嘅另一半戒手機咧？接觸大自然，做運動，一個星期2次，每次30分鐘。好似執藥咁樣執咁樣啦，每個星期都一定要去一次行山，夏天就一定要去沙灘，係啦，就係咁簡單。好，非常好，呢個就係琴日所講嘅，OK，內容啦。咁嚟到今日嘅內容嘅重點啦喎，好啦，哦，多謝你 Mackie，今日內容嘅重點咧就係閱讀嘅大腦論，OK，閱讀咧就係有呢4樣嘢。佢嘅腦部發展，配合腦部發展咧，有呢4個論點嘅：先天、認知、社會相互作用同埋讀寫文化論啊，應該打錯字嘅啫，對唔住，一陣間我改翻，再俾個 PPT 你哋。好，而家咧話有1、2、3、4，而家咧我需要咧你哋幫我講翻啦喎，1、2、3、4入邊咧，你哋最想知道係邊一個？嗱，我只會講到一個，我講唔到咁多個㗎嚇，所以咧我只係需要講到一個，你哋咧就係只可以講到好，好，最快有5個選擇嗰個我就講啦，不如好嘛？我睇下先，最快有5個選擇嘅係4啦、3啦、4啦、3啦、4啦、3啦、4啦、3啦，點啊你兩個？4啦、4啦，OK 好，四跑出。噔噔噔噔噔噔噔，係好啦，咁啊4跑出咧，我就會講少少咯喎。4咧係比較現代啲嘅一種繪本嘅，唔係一種閱讀嘅一個理論嚟嘅。咁咧其實咧佢嘅理論咧就係最簡單啊，係屬於佢嘅呢一個理論嘅。咁好啦，咁佢係講緊啲乜嘢咧？其實咧佢係講緊如果咧你係要諗起同語言有關啦，或者係同大腦有關啦，又或者同閱讀有關嘅嘢咧，你一定會知道咧關於文字嘅嘢，得唔得？所以咧，佢最主要咧都係講緊語言啦、文字咧係有聽説讀寫呢4方面嘅，聽説讀寫呢4方面，其實佢真係好現代嘅一個理論嚟嘅。喺聽説讀寫嘅時候咧，佢係講緊咧唔係一個分開。唔係一個分開嘅一個培養嚟嘅，而係一個同時間去做嘅一個，而且互相會影響嘅一樣嘢嚟嘅。咁佢最主要嘅特徵係咩咧？佢最主要嘅特徵就係，當你嘅小朋友，OK，好，應該要講多一個資料俾你聽啊。小朋友嘅認字嘅嗰個敏感期，
小朋友有好多敏感期噶嘛，中意秩序啦，會企到起身啊，會行第一步啊，會識得跑啊，或者係行樓梯啊，呢啲咁樣都係有個黃金期噶嘛。而認字都有個黃金期嘅，就係3歲半至4歲半之間，3歲半或者3歲至4歲半之間。假如你喺3歲之前已經有大量嘅閱讀嘅活動嘅話，其實係3歲至4歲半咧，就係一個佢好中意睇字嘅。你同佢講圖咧，佢當然都開心嘅。但係咧，佢成日都會問你呢啲字你做咩唔讀俾我聽啊？因為你之前有做好嘅閱讀嘅，咁所以佢有呢個表現，咁啊就恭喜你啦。好，咁所以咧讀寫呢個文化論咧係講緊聽説讀寫呢件事咧，係小朋友係一個同時會培養嘅嘢，而唔係將佢分割嘅。咁所以當一個幼兒咧喺度攞支筆，你冇理佢點樣揸。佢喺度攞支筆咧，亂咁喺度，咦啦，喺度咧自己，跟住自己喺度亂咁畫嘅時候，你要做嘅嘢係咩啊？讚佢，恭喜你睇完一本書啦！你話哇，喺度寫字啊，好叻喎，咁啊完㗎啦。因為咧，當佢聽到你嘅稱讚之後咧，佢會想知道寫字係咩回事。咁你平時會寫字㗎嘛？佢會就走嚟裝，佢就會裝到哦，原來你咁樣先叫寫字，佢咁樣叫做唔扮寫字。佢會慢慢慢慢調整到你嘅嘢喺你嘅一啲嘅稱讚之下，呢個就係讀寫嘅嗰個呢個第四嘅嗰個理論。係咪好奇怪啊？好嗱，我話只講一種啊嘛，係咪？咁為咗補充其他種嘅話咧，我哋嚟玩一個遊戲，準備好未？好啦，準備你哋嘅鍵盤，因為要打字啦。好，等我一陣下，我為咗咧睇得快少少你哋嘅內容咧，我必須要開住另一部機啦，咁我就可以睇得快少少你哋寫緊嘅嘢。哎呀哎呀哎呀，唔好啊，唔好唔見咗啊！Come on come on come on，聊天。OK，好嚟啦喎。三大家都好想知係咪？三今日係都會講到，唔使擔心。不過三就係比較重點講嘅。好嚟啦喎，case study，準備。今次要打嘅咧係字嚟嘅，係字嚟嘅。OK，咁所以咧你係冇得打，你係冇得打一二三四嘅。OK，好啦，如果咧你覺得係先天或者認知或者社交，你見唔見到？第三係社交，第四咧就讀寫。OK，好啦，咁咧你係要記住嘅，打兩個字俾我，打兩個字俾我，唔可以打一二三四嚇，唔接受，因為我會同上面撈亂啊，唔知道你係幾時開始啊？好，係咁嘅。從以下嘅故事入邊咧，你理解一下咧，其實呢個小朋友個家長係用緊啲咩理論嘅方式去啟發小朋友嘅咧？喺邊度見到咧？3歲男孩醫生，OK，喂，冇唔好講出嚟，唔好講出嚟住。好，幫我 Maggie 幫我先閃咗咗佢。等我嚟講下，3歲嘅小朋友 Edison，佢屋企咧就有個印傭喺度照顧緊嘅。媽媽咧就係一個小學嘅中文老師，佢喺屋企入邊咧貼滿咗啲認字嘅字卡。佢爸爸咧係一個游泳嘅教練，咁所以咧 Edison 咧對於游水咧同埋所有嘅水上活動咧同埋船啊係好有興趣嘅，成日喺度沖涼咧，一路玩玩具啊，玩船啊，跟住自己同自己講嘢啊，扮演啊，都會中意揭一啲同船有關嘅圖書。爸爸媽媽嘅工作比較忙，佢只會喺夜晚進行睡前嘅伴讀嘅啫，而媽媽咧都中意喺屋企咧攞唔攞就認讀屋企嗰啲字卡。OK，好啦。而家有認字喎，好，認字卡非常好啊，仲有冇？好，認字卡，除咗一種啊，你係覺得得一種㗎咋？有冇其他種嘅咧？嗱，係可以多種嘅嚇，不過咧有多種嘅機會咧，我就會叫你開咪問你啦。邊幾種點解？三認知，四社交。心怡媽媽有機會咧同我哋分享一下喎。Peggy 有講過讀寫，好，有陪伴社交啦，伴讀啦，非常好啦。仲有咧，Tracy 講嚟聽下，你覺得佢係咩理論？估㗎咋，是但估㗎咋。喂，伴讀啊，陪讀啊係唔算嘅，陪讀邊有一二三四，邊有先天認知社會同埋相交？冇啊，你講唔算咁樣啦。好，仲有冇？我俾多一個咁大把，一個咁大把。
因為咧，假如係咁嘅話，我就可以講到認知嗰一樣嘢啦。OK 嘛？假如冇嘅話咧，我就嚟噶啦喎，好唔好啊？好啦，認知發展論咧，其實咧就喺呢度，準備啦嚇，所有人好接招，喺聊天室嗰度，喂，噔噔噔噔噔噔噔。好啦，佢最主要係有幾個 key point 嘅，佢係用多感官同埋實物教學，所以你啱啱講嘅認知係好啱嘅。佢咧就喺啲物體實物上面即係黐咗啲字啱啊，係咪？跟住咧，其實咧3至4歲咧喺呢一個環境入邊，佢的而且確咧佢可以好快地認知到呢個係香蕉，呢個係書櫃，呢個係乜嘢。不過佢有一個好重要嘅要點，佢必須由興趣出發。好嚟啦喎，佢呢度點解有個咁長嘅停頓咧？就係媽媽係用咗，佢係想用認知發展論嚟幫小朋友認知或者語言嘅發展或者大腦嘅發展。你覺得佢而家咁樣做夠唔夠？是否適合？有冇嘢要補充或者俾嘅建議佢咧？好嚟啦，嗱字嚟㗎啦，一係你就開咪話我知，一係咧你就係啦，筆嗱一個字筆字都係好嘅，都係有分嘅，不過分唔係好高咯。唔緊要，大家可以再俾多少少時間自己嚇睇睇先。好啦，筆嘅原因係咩咧？HT 你要唔要開咪同我哋傾下？Come on，HT，Come on，你個筆字，Come on，分享下 HT。你梗係話唔方便開麥，你都可以話sorry 咁樣咯。咁我就知道哦，你聽到我嘅邀請，但係你唔方便。咁我再等下你，因為我好想聽下你嘅聲音啊。Hello HT，你嘅筆字你覺得佢係咪可以成功幫到自己小朋友咧？筆字係點解啊？好，如果你過多10秒鐘你都出唔到聲，我就唔會等你啦，對唔住。好，誒，啊，對唔住啊，好啦好啦，可以係中意再發展。哦，其實咩叫話可以嘅？好，佢咩叫你嘅可以係幾好啊？唔緊要唔緊要，多謝你話俾我知，sorry。咩叫話可以咧？係明白嘅，但係呢種可以咧，就可唔可以持續咧？就係一個 question mark 啦。當下係可以嘅，因為咧，當佢每一次認字嘅時候咧，佢都會接觸媽媽好高昂嘅情緒啊，好專注嘅關注同埋高昂嘅情緒，因為佢需要呢啲嘅大腦嘅食物啊嘛，所以咧佢當下會做嘅。咁但係呢一樣嘢可唔可以培養到佢自己都走去認字咧？只要媽媽唔喺度，佢就唔會認㗎啦，因為呢一個認知發展論，佢可以持續自主嘅最重要嘅 key point 係咩啊？興趣。係啦，Tracy 都有講話唔夠好啦，因為只係認字唔了解成個情景，因為其實佢譬如話水果咁樣，係咪？佢係有嗰個字或者香蕉咁樣，佢有嗰個字，而嗰個香蕉就擺喺一個水果籃度，咁所以其實對於佢嚟講都係有情景嘅，而且要句子實在太困難嘅啦，所以最主要咧。係喺呢一個認知發展論入邊咧，佢咁樣嘅媽媽喺屋企貼滿字卡嘅嗰種做法咧，最主要咧就係一定要捉住小朋友有興趣嘅嘢，有興趣嘅嘢係最中意。係啦，佢中意船仔啦，就係喺個船仔，所以佢一定係呢啲字咧，就一定會黐多啲同船仔有關嘅嘢先，甚至有一個展覽區同船仔有關，發展佢嘅自主能力。OK，好，咁你嚟啦喎，我又想問下第二個問題啦喎，多謝大家嚇。第二個問題，你覺得呢個小朋友長大咗之後，中文容易啲去掌握，定係英文容易啲去掌握？中文定係英文？嗱，好快嘅啫，打到啦，嚟啦喎。呢個小朋友長大咗之後，係中文容易啲去掌握，定係英文？嗱，認字嚇。
首先咧，認字嘅字卡我冇話係中文嘅嚇，所以佢係某親係個中文老師，OK，但係大家都覺得係中文，因為覺得係中文老師係咪？OK 啊，OK，有冇人覺得係英文嘅？其實，都係大家都係覺得中文為主，因為佢係中文老師係咪？好啦。睇咩故事書？Jessie，好。咁啊，而家咧揭盅啦喎，多謝大家嘅全100%嘅中文啊嚇！我而家揭盅話俾你知，其實咧小朋友未必係中文好啲嘅，而且好吊詭嘅地方，佢都未必係英文好啲嘅。不過佢會中意英文，對啦，心言啱噶啦。主要照顧者用咩語言溝通對話？好重要，呢個咧就係所謂嘅先天論啦。先天論咧就係講緊佢喺細個嘅時候，佢主要個照顧者，即係屋企嘅印傭。因為我寫得好重要㗎，父母工作較忙，佢係得夜晚會同佢伴讀嘅啫。主要照顧者唔係印傭係咩？印傭係中文咩？印傭唔係用緊偷蛙癲蛙癲一啲好唔好聽嘅英文咩？咁我 misunderstanding 啦呢個故事啦，對唔住吓。用普通話都係嘅，係間都係一樣嘅。總之，主要個照顧者係工人姐姐啦。因為其實我啱啱都喺度諗緊用印傭啊，定係用工人姐姐好，因為工人姐姐我冇辦法 identify 緊佢嘅語言係乜嘢啊。哦，係喎，係菲傭喎。嘿，我應該打菲傭。I'm so sorry, Peggy。請接受我嘅道歉。好，印傭咧就係用中文，所以咧大家都覺得佢中文好啲。誒，非常好啊，大家全部都啱，耶！咁如果咧佢係菲傭嘅話咧，就係英文為主，所以咧佢哋咧先至係英文。喂呀，唔准再笑我，你笑咗我3次啦。好啦好啦好啦，大家開心就得噶啦。OK，好，咁所以咧，你會問我點解佢係個中文老師？如果屋企嗰個唔係印傭，誒唔理啦，我而家出下貓先，我而家出個貓就係呢個，係我而家係導師，我大。菲傭照顧啊，對唔住啦，I'm so sorry。佢而家咧就喺度係，哦，唔該晒欣怡媽媽，多謝大家原諒我吓。而家咧佢主要嘅照顧者咧係菲傭，而且係講英文嘅話，咁就係英文咯。所以咧，如果你個小朋友咧，如果你個小朋友咧想佢培養佢嘅中文嘅話咧，你可以嘗試一下，留意一下你屋企假如有工人姐姐嘅話咧。佢個照顧者係比較多，佢的而且確係容易啲去發展佢嘅英文，或者容易啲去發展佢嘅語言係英文啊，或者係閱讀係英文為主嘅。好啦，係極少咧，屋企冇工人姐姐嘅情況之下咧，佢都係中意英文，一定係睇主要照顧者嘅。所以你個屋企你想佢中文好啲，英文好啲，一定係取決於主要照顧者。係啦，咁咧就要睇 Yuffie 你啦。嗱，我啱啱都講啦，多數係咁啊嘛。Yuffie 咧就要留意翻佢女兒咧中意中文嘅嗰個原因係咩啦？我都未必係可以答到你嘅，因為我自己嗰個小朋友咧就係屋企有工人姐姐嘅，但係我真係我淨係識得講中文故事嘅啫，我淨係識得講中文故事，咁所以咧佢有一段時間好中意中文，OK，但係。冇啊，唔可以成日都變成主要照顧者嘅情況之下，佢而家只會睇咁厚嘅英文書咯。中文書我俾本繪本佢，佢都唔睇。好啦，OK 嘅，咁但係冇問題嘅。總之同一本嘅書，我應該琴日咧有分享過我睇緊嘅一本關於 AI 嘅書啦，我就買咗個英文版俾佢，跟住我就買咗個中文版俾自己，我哋就一齊睇咁樣咯。好。呢個先天論通過呢個故事，我就有少少嘅介紹啦。認知發展論都講咗少少啦。而家最緊要就係講緊大家啱啱所講嘅一個社會乜乜乜啦。咁啱呢個 Edison 可唔可以成為一個主要嗰個閱讀者？我相信你哋自己有自己嘅諗法啦。咁我就唔喺呢一度咧再去做一啲 develop 啊。但係有一個地方要提醒你嘅，父母工作比較忙。只要喺夜晚進行睡前伴讀呢件事係重要嘅。
係想分享嘅。我成日都會同家長分享嘅。如果呢個小朋友咧，只會喺夜晚瞓覺之前睇書，咁你就用咗一出世，佢一出世，記住佢一出世，佢所有嘅閱讀經歷咧，都係話俾佢知，睇完書就瞓覺。咁你諗下咯，去到佢小學嘅時候，佢返咗學第一件事要點啊？攞書出嚟，跟住咧就要睇，跟住咧佢就會瞓覺。因為呢個係佢腦袋入邊嘅嗰個點啊，啱啱我就用盡廢退啊嘛，佢腦袋入邊不停都係重複緊呢一個嘅思維同埋方法噶嘛，所以佢就會係咁。第二，母親中意喺屋企同小朋友認讀屋企嘅字卡，咁呢樣嘢係咪都會對佢有啲影響咧？啊，我哋一陣間睇下啦。Edison 可唔可以成功地培養對閱讀成為一個自主嘅閱讀者咧？呢個係我哋全天下所有人對於自己、對於小朋友嘅一個目標。記住啦，鼓勵、鼓勵、鼓勵家長們都會成為一個閱讀者。OK，我咧成日都會咁樣講嘅。你成為咗希利企場嘅會員之後咧，我哋會送你幾個月啊？3個月啊？係咪啊？定係1個月啊？因為之前我送過3個月嘅，但係而家好似跳翻變成1個月啦。就係睡前故事，但係1個月都唔少㗎。我哋有連續逢星期3、4、5夜晚，你當佢咧搭下車又好，或者你沖緊涼又好，或者係你將個小朋友咧擺喺側邊俾係自己食飯又好，你有12個故事可以聽，你可以聽12個故事，呢個就係叫做習慣嘅養成啦。咁呢個習慣一養成咧，就可以幫你抵抗一啲成癮啦，可以幫你知多啲一啲故事或者閱讀或者繪本嘅嘢。你嘅親子之間嘅對話溝通嘅內容都會豐富好多。咁所以咧，其實嬉戲劇場由一開始就已經致力去製造一大堆嘅服務，希望幫到家長培養自己、培養小朋友嘅閱讀同埋藝術呢兩樣嘢。好，嚟啦喎，呢個唔關事嘅，因為咧呢個我知道今日都係講唔到噶啦。所以咧，如果喺講唔到嘅情況咧，我都做個預告啦。因為呢2日嘅 Zoom 嘅嗰個效果好好啊，我自己都好受鼓舞。所以下個星期二係啊，鼓勵佢啱啊。下個星期二非常好啊，中英文故事書都有睇，非常好啊。下個星期二咧，我會將大佬嘅食物論同埋閱讀嘅先天論啊，呢啲論嚟論去嘅嘢啦，即係我自己俾個名啦，將呢個 topic 嘅2堂嘅內容變成1堂，將呢個 topic 2堂嘅內容變成1堂，喺下個星期二夜晚呢個時間再講多一次。咁到時咧，我假如有啲書要新嘅書要推介，我都會再推介俾大家嘅。咁歡迎大家咧都可以再嚟聽，因為啲家長可能上一次即係琴日冇聽，就淨係聽到今日，或者有啲家長係聽咗今日冇聽琴日嗰日。咁有啲家長2日都聽晒，又想知下啲新嘅書單，又會再嚟聽下咁樣咯。咁所以下個星期二晚咧，我都會再做多一次呢一個活動嘅。咁歡迎大家嚟聽。咁你哋贊唔贊成啊？好唔好啊？好嘅話，俾啲 like 我咁解。好，咁到時我先再講呢一個繪本賞識啦，呢一個野獸國呢本書，因為我都好覺得好需要同大家講下野獸國嘅呢本書。好，第三個咧就係嗰個，咦，啱啱嗰個名我已經唔記得咗，嗰個名叫咩啦？等我一陣，啱啱嗰個咧就係第三個嘅理論。叫做社交，係啦，即係社交相互作用論，即係社交同社交多啲社交關係嘅嘢啦。好啦，咁呢一個第三樣嘢咧，其實佢要做嘅嘢就係而家喺市面上或者喺幼稚園入邊咧，成日都會講到嘅一樣嘢，就係對話式閱讀。對話式閱讀咧，好似好勁或者好新嘅一個 topic，其實佢好簡單嚟講就係4個字：角色扮演。係啦，你成日都會做噶啦。總之係就係一個係好簡單，我哋成日都會同小朋友做嘅一樣嘢。不過佢有條公式咧，就係俾你嘅。嗱，盡信書不如無書。OK，我哋咧一齊抱住好奇探索嘅心嚟睇一睇啊，市面上嘅呢一個 PEER 對話式閱讀嘅呢一樣嘢，究竟係咪真係可以培養到小朋友成為一個自主嘅閱讀者？
嗱，如果當下佢個説話能力係可以提升到，其實講真啦，嗰個係學校老師嘅功課嚟噶嘛。爸爸媽媽你咁多事做咩咧？OK，但係如果你喺屋企用咗呢一套嘅話，可唔可以幫佢成為一個自主嘅閱讀者咧？OK，嚟啦喎，好。PEER，P 提示，即係一開始嘅時候你就指住個圖咧，就開始問佢啦。哎，你見到啲乜嘢啊？你見到啲乜嘢啊？你覺得呢隻熊仔點樣啊？OK，咁好啦，咁啊就會答你喎。哇，佢攬住棵樹喎，係啦，跟住大人咧就要俾一個回應佢啦。E 就回應，其實佢就話評估嘛，其實你係回應佢嘅啫。係啊，佢攬住棵樹啊，嗱，贊成。Yes，你可以寫係，跟住重複佢嘅説話啦，或者係係，but，因為佢可能唔係講緊喎，唔係講緊一樣嘢喎，佢可能會係講緊你見唔見個熊仔做緊咩啊？我見到啲雲啊，呢啲咩嚟㗎？跟住你係 yes，係喎，雲上面有一點點喎，我都仲見，而且我都仲見到咧大熊攬住棵樹喎，呢個叫做 yes but。但係你嘅所有回應咧，都必須由 yes 開始，第一句，OK，好啦，第二個 E 就係 擴展啊嘛，擴展咧就係將佢變成完整嘅句子啦。你就話係喎，佢攬住棵樹咧，係啊，佢攬住棵樹，好似好冧咁樣啦，佢一定好中意棵樹啦。你係將佢個句子完整咗之後，跟住最後咧就鼓勵佢重複一次自己講嘅嘢咯。你覺得嗱，啱啱我哋有講喎，佢攬住棵樹咧，好似中意棵樹定係唔中意棵樹啊？咁樣，跟住佢會講中意，跟住咧你就鼓勵佢，好啦，你咧講我睇下發生咩事啦，咁樣。好，淨係封面嘅啫，我就用咗 PEER 嘅呢一個重複。請問你個小朋友有冇興趣睇呢本書？你覺得有嘅打 yes，你覺得冇嘅打 no。Yes yes yes，我冇。Truth yes yes yes，嗯，好。好啦，差唔多啦，係咪？冇人再應噶啦嘛嚇，大家都對於嗰10蚊嗰個100蚊嘅書券冇乜興趣啦，係咪？已經主動放棄啦，係咪？做咩放棄？唔准放棄。好，我會話俾你知咧。琴日講嘅一個好重要嘅講故事技巧係乜嘢？Jamie 好好啊。講故事技巧就係天下武功，唯快不破。你咧同小朋友喺度對話咁多咁長嘅嘢咧，佢走咗啦。OK，哇，係啦，對劇場有興趣，對謝尼強文好啦，佢咧就走咗噶啦。所以咧，你假如要用佢嘅對話式閱讀嘅話，請你幫幫我，請你幫幫我。一本書入邊咧，你只可以揀1個至3個嘅地方做，你唔可以超過3個啦。因為太似考試啦，會死嘅。OK，係啦，我聽到都好冇興趣，唔好話口實。係呀，點會係？所以我會覺得爸爸媽媽你已經忘記咗小朋友嘅一個狀態啦。你啱啱你又話你覺得呢隻熊仔點樣啊？係喎，佢就咁樣啦。你覺佢咁樣係因為佢咁，跟住咧就係你可唔可以再講多次我講嘅嘢啊？媽媽，我要去沖涼啦！媽媽有冇雪糕啊？媽媽直接俾手機我啦，咁啊，佢會放棄嘅。呢個係一個小朋友，記住啦，小朋友個大腦就係一個咁樣嘅狀態。因為當佢進行一件事嘅時候，佢唔係集中嘅。佢當佢喜歡一樣嘢，佢係突然間會打開晒所有感官去感受所有嘅嘢。所以咧，只要你唔夠快咧，佢感受到其他更加好嘅嘢，佢就會走咗去啦。對。專注，所以咧，請你揀呢個 PEER 對話式閱讀嘅時候咧，你要進入個書先，你唔好喺個封面已經咁樣啄啦。求大家，無論邊個專家話俾你知，你翻去試驗一下，你一定要跟你自己嘅試驗，得唔得？好啦，而喺讀完成個本書之後咧，佢啊，唔關我事啊嚇。
佢就鼓勵你啦，利用先然後最後呢一個邏輯嘅框架去鼓勵小朋友將自己講晒成個故事。好啦，你會唔會咁樣講啊？點啊？會唔會？你會唔會喺故事冚完本書之後，你會唔會問佢呢一個㗎？會嘅你就寫 yes，唔會就寫 no，冇所謂㗎。冇一定有標準答案啊！我鼓勵你哋去實踐試下嘅，你一定要自己試嘅，因為你見到啱啱我就講，我就都幾肯定小朋友用呢一種方法咧去講書面，佢一定會走咗去嘅。我嘅經驗，但係就好似個印用啊、非用咁樣嘅，但係都會有啲家長係小朋友唔同嘅。你記住啦，每一個小朋友同埋每一個家庭都係 unique 唔同嘅。我鼓勵你知道咗一啲方法之後，翻去試。跟住遵從自己嘅感受，好事嚟嘅。OK，好啦，嗱，大家都會 know 嘅，係咪？就係咁啦。恭喜你睇咗本書啦，都恭喜你，係啦。誒，我見到咧，Jessie 咧就話本書唔同，非常好啦。好，咁我哋試下咧。既然你覺得本書唔同，我哋試下呢本啦喎。呢本咧，好，睇過呢本未？係你用快講，非常好。睇過呢本未？睇過嘅俾個一字我。好，非常好啦。嗱，有兩個、三個，係啦，應該有一啲未必即刻即時，非常好啦。咁呢本書咁熟，我哋嚟啦喎。而家咧，我咧每一頁咧就會停3秒鐘，嚟幫我睇下呢講到呢一頁。嗱，應該係話我會慢慢咁樣一頁一頁落去啦。我會3秒、3秒咁樣一頁一頁。係啊，琴日講過啊。哇，多謝你啊，Miss 咧，你琴日嚟過，謝謝你。好啦，跟住你覺得講呢本書嗱，我針對嘅對象係係3歲至6歲啦，你當係3至6歲啦。OK，我針對嘅對象係3至6歲啦。你要用啱啱嘅 PEER 個策略。OK，你會喺邊一頁？你會揀邊一頁用呢個策略同佢講？嗱，我再講一次，我唔係覺得成本書都要，或者成本書都唔要嘅。不過我試下，我想你哋試下，你會點樣揀喺邊一頁？OK，好啦，每一頁停3秒，你梗係覺得咧想要用呢一頁嘅咧，你就打個 yes 俾我。好啦，所以咧而家先打開你嘅聊天室，準備咗個 yes 先，跟住你見到嗰一頁咧就輸出，咁最快啊，好冇？好啦，我俾你打 yes 咯喎，3俾你打 yes 噶，2俾你打咗 yes 先，準備啦，係呢頁一定唔會啦，呢頁會唔會咧？我用手指嚟掃下，yes 咗，太好啦，歐老師非常好啦，歐老師咧就會係用呢個 yes，咁我哋試一次啦喎，因為佢亦都係嗰樣嘢啦，係咪？吞樹個葉，好好啊，嗱，吞樹個葉可能都係，好啦，都係一樣話，哇，小食兒今次見到啲乜嘢啊？菠蘿，係啊，佢見到菠蘿啊，佢會唔會將個菠蘿食咗落肚咧？你覺得咧？哦，咁咧食咗點解佢會食咗落肚啊？佢肚餓係咪啊？咁佢食咗落肚又會點啊？哇，係喎，我哋睇下係咪先？誒，好啦，阿老師，咁你又 taste 一下咯喎。啱啱我哋都係用緊3秒咁樣去講一部書，講一部書，但係啱啱嗰個頁咧就應該停留咗5至6秒。係唔係你需要你希望做到嘅嘢咧？雖然我知道阿老師咧，我試過一次同你一齊上過呢個講故事堂，你係講得好生動嘅，你係好生動嘅講故事者。我覺得你直情嗰把聲咧係可以用嚟錄影嘅，即係錄啲聲講故事嘅聲，你係會變成一個好出名嘅講故事者嘅。你 try 呢條路啊！好啦，跟住咧，但係你會 feel 到可能喺呢一個位置度停，跟住用 PER 咧係有少少困難嘅。我哋試下心妍媽媽嗰對，OK？我覺得呢一個係可以嘅。啊，Tracy 都好好啊！今次佢見到棵樹喎，
係啊，佢見到棵樹之後會點啊？哦，佢好開心喎，佢又爬上去食棵樹係咪啊？係喎，佢會爬上去食棵樹，因為佢見到啲樹咧好開心啊！你睇佢流晒口水啊！係啊，佢會爬上棵樹。你不如講一次，佢爬上去，我哋一齊講，佢爬上棵樹好唔好啊？爬上棵樹，係喎，爬，非常好啦。我覺得啱啱嗰個位係差唔多嘅，呢一度又可以再快翻，呢一度又可以再快翻。呢一度又可以再快翻，呢個就係成本書嘅節奏啦。OK，但係最少咧，你都試過一次。哦，原來呢一種對話式咧係豐富緊佢個語言嘅內容，係值得做嘅。只不過唔好頁頁都做。OK，好啦，最後啦喎，問你啦，故事嘅呢一頁你會唔會用嚟做最後嗰個小蛇一開始係點，跟住係點，最後係點？你會唔會同佢做一次咧？好啦，如果咧你會同佢做一次啱啱嗰個句子嘅咧，先點樣，跟住係點樣，最後係點樣？喺呢度會重複一次嘅話咧，你就俾個一我；你唔會嘅就俾個零我。睇下先。哦，非常好。OK，有啲人都覺得係未係時候，係咪？將非常好。咁啲 PL 你又嚟啦，Hello，琴日見到你啊，好開心今日都見到你啊。好，跟住就話，有人可能喺呢一度啦，and then 會喺呢一度，哦，原來佢食咗呢一個樹喎。好啦。跟住咧，可能會係去到最後，你將成本書冚埋嘅時候，你先至話：哇！小蛇今日真係好開心，食咗好多嘢喎。佢食咗啲咩先？你仲記得啲咩啊？我最記得佢食菠蘿，你最記得佢食咩啊？記得啦，分享。你同佢分享，你講啲，佢講啲啦。OK，好啦，咁跟住咧，佢食咗啲咩啊？咁樣啦，跟住佢見到棵樹，應該係咁啦。跟住前面嗰個係一大段嚟噶嘛。跟住佢見到棵樹喎，最後佢成棵樹食咗啊！咁你就可以同佢一齊笑啦，真係好搞笑係咪？哈哈哈哈！好，咁呢個咧就係成個 PEER 嗰個做法啦。而呢個 PEER 咧就係第三種社交論。記得啦，所有嘅嘢咧都係同情緒有關。如啱啱咧，我 skip 咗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頁數。親子閱讀最緊要咧就係好玩冇壓力，OK？嗰個壓力係咩咧？媽媽們、爸爸們或者係舅父仔們或者叔叔伯伯們咁樣，你最主要諗下咧，你咁樣係去同佢做伴讀嘅時候，你自己係唔係有一種好想聽到佢嘅答案啊，好想聽到答案嘅一種感覺？如果你好想有一種好想聽到答案嘅感覺咧，就係壓力啦。如果咧你好好奇佢會講咩咧，就叫好玩啦。所以所有嘅嘢咧就係你嘅心態㗎啫。你嘅心態啱，通常咧就問題唔大嘅。如果你同佢講完故事喺成個過程入邊、半途入邊，你都係一種 check 住佢嘅。要認字啊，要考佢啊，或者係一定要成隻字讀啊，讀漏咗之後咧，你就好緊張啊，佢都會好緊張啊，咁樣你又要翻轉頭叫佢成句再讀多次啊，咁樣，或者佢講同你睇緊一啲書嘅內容嘅時候，佢會走咗去，佢會突然間咧會諗起廚房入邊咧就煮緊啲雞翼啊，跟住你又會覺得哇，你咁唔專心嘅，而唔係將我係喎，可能咧我哋一陣間食完，我哋一陣間睇完書就一齊食嗰樣好唔好啊？咁啊，係咪？最主要就係一種壓力嘅，你有冇 feel 到自己有一種壓力？OK，好啦，咁啊，歐老師都講得好好嘅喎，唔可以批評，但係唔可以批評咧，同好玩又係另一樣嘢嚟嘅啊。所以咧，佢就話要同佢玩先至得，啱啊，就係隨時有一種，你只需要保持好奇，你唔好奇嘅咩？呢粒豆釘啊，你眼前嘅呢一粒豆釘，佢一開始出世嘅時候真係一粒豆釘嚟嘅咋。佢每一日喺度大，佢每一日喺度變化，你唔覺得好奇嘅咩？你唔想知道佢睇一本書嘅時候會有啲咩諗法嘅咧？係咪？只要你好奇佢個諗法，
或者佢中意嘅，即係佢會點樣諗，或者佢中意嘅嘢係咩？而你咧就將你自己中意嘅、開心嘅、好玩嘅嘢同佢分享，而唔係噏俾佢，而唔係話我講嘅先至啱，唔係咁。你哋就可以做到嗰種冇壓力同埋好玩嘅狀態。互動啊、扮演啊。如果你係參加戲劇劇場嘅繪本導師證書課程嘅話咧，恭喜你，你係可以玩到，你係可以學識到更加實淨嘅互動同埋扮演嘅。係咪好吸引咧？咁樣咯。好，咁咧，所以今日咧就最主要都係同你講呢一樣嘢。無論係咩年齡，即使去到66歲或者99歲。所有嘅人去建立自己嘅閱讀內容啦，閱讀嘅嗰個興趣咧，都係關於好玩冇壓力第一準則。好，咁今日咧就基本上我想要講嘅關於閱讀嘅一啲嘅理論咧，就講得七七八八噶啦。咁咧喺最後嘅最後咧，都鼓勵大家啦，教育係配合翻發育嘅。OK，即係小朋友有一個敏感期，佢個敏感期會做啲咩？你去欣賞佢，去發掘佢，去好奇佢，咁就完啦。但係咧，記得啦，永遠要俾佢自理。希戲劇場咧有一個Zoom 嘅課題咧，就會講一堆嘅自理嘅書，同埋點樣用呢啲書同小朋友培養自理嘅能力嘅。咁呢一個短片咧喺希戲劇場嘅 YouTube 嘅嗰個 checklist 入邊係有嘅，你可以自己試下揾。假如你覺得揾唔到咧，想問我嘅話，我都係可以揾俾你嘅。咁你問我啦。教育配合發育，而且好重要嘅係自信自在嘅小朋友咧，一定係嚟自於自信自在嘅爸爸媽媽。OK，你自己要係咯，好似歐老師咁樣，要有好心情，好心情先做咯。咁你唔好心情嘅時候，你同佢一齊擺低個手機，拖住個手出去行下啦。如果你身體係比較辛苦嘅話，你要好好照顧自己身體先啦，係咪？OK，教養嘅決心，你嘅人生咧一定有啲課題係碌住佢嘅。OK，一定有啲嘢係你覺得有啲奇怪，點解一讀都解決唔到咧？如果你唔想呢啲咁樣嘅東西都會喺你小朋友個身上面碌住佢，教養嘅決心，你就要真係今日學到嘅嘢就要做起佢，因為教個方法，教個成果。OK，try 新嘢咧，誒，風水佬就呃你10年8年，Miss Lily 都係叫你 try 啫。好啦，咁今日嘅活動咧就嚟到呢度啦，多謝大家。